Welcome to Cairns FM 89.1 Cantonese program. This is Alan. 歡迎收聽海恩斯 FM 89.1廣東話節目，我係 Jimmy。啱啱你聽嘅歌係鄭秀文嘅《終身美麗》。好啦 ，Alan 啊，頭先就啱啱有講完個關於就係做英文班啊嚇，呢一個社區中心啊，係啦，冇錯啦。我哋就唔單止做以上嘅嗰兩個義工嘅喎，我哋仲有第三款義工嘅，我哋又講下啦，不如。好啊，嗱，第三款義工呢，就係遠在天邊近在身邊嚇，唔係近在眼前近在身邊，就係咧學校啊，學校都有好多義工可以做嘅，咁香港都有類似啊，咁但係呢，係呢個學校裏邊呢，比較特別啲嘅，而我亦都非常之欣賞嘅嗱。平時我哋上堂啊，就會喺邊度啊？喺課室裏邊上啊。咁但係呢個學校呢，除咗課室之外呢，就仲有去到呢個草地啦，去到廚房嗰度上堂嘅。咁係啲咩呢？就係 gardening 同埋 kitchen 嘅班。每個禮拜呢，就會有一堂呢，就係去呢個後院啊，喺嗰個學校嘅 garden 嗰度呢，係種植喎，種菜啦，種香草啦，種瓜啦咁樣。咁然後呢啲瓜果呢，就可以收成放去個廚房嗰度，然後烹調成為一啲菜式。之後呢，仲要請啲家長過嚟呢品嘗喎。哇！我覺得成個過程係非常正斗啊。係，即係唔單止係啲家長你係幫手做義工，而係咧你到最尾煮好一味菜之後，係同啲學生同你啲小朋友咧係一齊享受個成果㗎。嗱，其實我頭先咧講來講去話學校邊間學校咧，咁其實我哋講緊咧就我哋自己個仔嗰啲學校。嗱，喺呢一個Cairns 呢個 city 咧，又唔係間間小學都有喎，即係我哋好慶幸咧，就係我哋嗰間學校咧，呢個學校好主，即係呢個係佢嘅一個好重要一個 project 嚟嘅，就係話咧就會喺呢個學校裏面咧，由4年班開始到6年班，每個小朋友咧都會參與呢一個 kitchen 同埋 gardening 嘅呢個課程嘅喎。係啊，嗱，除咗種之外咧，其實佢成個 cycle 咧，除咗種，仲有咧就係話做一啲 composting， 即係話教埋你咧做堆肥啦，將啲堆肥放落去個田裏邊啦，然後再種出嚟。咁個過程唔係淨係教你即係農作咁簡單，而係仲會教埋你植物需要啲咩養分啊、光合作用啊。咦，咁其實唔係單止係種植，原來仲有科學啊、science 啊、biology 喺裏邊嘅。咁所以其實係一個 integrated 嘅課程嚟嘅。係啊，所以點解話我咁中意啲學校，就因為唔係死讀書，係嘛？即係唔係真係永遠就打開一本書，喂，咩叫光合作用啊？而家就係帶你親身，你去體驗，你透過你種呢一棵菜，種呢一嚿瓜，你望到嗰個光合作用嘅過程，點樣令佢有養分，點樣可以咧由一粒種子一路就生到直到出嚟，你擺喺你嘅面前嗰碟菜。就係嗰碟菜，係咪好生活化？非常深刻，非常深刻。呢度嘅教育制度就係咁樣，就係一個生活化嘅教育。你係唔係死讀書？係啦，咁好啦，咁喺度做嗰個義工咧，我哋其實有啲咩做咧？咁啊，使唔使話要嗱？因為嗱咁啱，即係佢係一個種植啊、煮嘢啊，咁啊啱晒我哋河車啊。係啦，一個中意種植，一個中意煮嘢，啱晒。咁同埋覺得學校都好好嘅，即係只要你話你咧想參加做義工咧，咁佢哋都會有一個 briefing section。咁然後咧就喺個 briefing session 裏面咧，就算你係一個冇經驗種植嘅家長，唔緊要，你有心就得噶啦。佢就喺嗰個 briefing 裏面咧就話俾你聽我到時係會分幾多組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組。咁咧每一組咧帶住4個學生，咁咧每一組有唔同工作，可能譬如淋花，另一個咧就 composting， 另一個咧就準備你嗰啲蔬果，咁啊 prepare for 咧就係嗰班學生即將會上呢一個煮食班咁樣，咁啊分晒唔同嘅，咁你按翻你嘅能力或者你所有興趣嘅，你所識嘅一啲技術咧，你去 join 唔同嘅班咁樣嘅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咪啊？咁我哋記得我哋有時有啲工作好簡單嘅啫，譬如淋水咁樣，咁就係帶一組幾個同學咧，就去到咧花園嘅唔同嘅地方咧，就去開水喉啊，教佢哋開水喉啊，點樣去拉嗰條喉去灌溉啊，咁樣，咁啊之後收翻水喉，咁有時就係咁簡單嘅工作。係啊，咁佢哋嘅安排咧都係家長咁都安排你同翻你嘅仔去翻你嘅仔嗰班嘅。咁啊點解咧？就因為咧頭先我都講啦，做義工咧你一定要有一個blue card 嘅。咁但係又唔係個個即係家長都有 blue card 噶嘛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其實學校呢個安排就話你去翻你個仔嗰班。咁其實就等於你佢一個 take care 你個仔嘅一個形式咁樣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咁啊每個家長去翻你自己嘅仔嗰間，咁咧就變咗咧有啲家長又冇 blue card 唔緊要啊。咁就其實係去 take care 你個小朋友嘅啫，咁嘅形式咧就去做義工咧就好係咁就可以豁免嗰個 blue card 噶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我哋又講下，我哋咧其實咧就試過去過邊一個組別啊？我哋試過
我哋頭先我講過淋花啦，係嘛？咁另外仲有就係收割啦，係咪 harvesting 啦？係冇錯，我都去過呢幾。一朝早去收指令係嘛？係冇錯，一朝早去收指令，咁啊話俾我聽要準備帶啲學生去收啲咩成果啊咁樣。係啦，咁我哋都做咗一段差唔多一個 term 嘅，咁啊可惜點解話冇做？因為突然間做咗一 term 之後咧。就疫情啊開始爆發咗，係啦，咁啊變咗家長又唔入得去，佢哋都直情冇咗 kitchen 呢一個 lesson 先，因為煮嘢食咧，大家好多嘅接觸啊，變咗咧就都暫停咗，係冇錯，所以就停咗啦。係啦，希望不久嘅將來開翻，我哋又可以去玩咯。係冇錯，我哋一定會再繼續參加嗬。OK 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講關於做義工，我哋就去到呢度咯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如果大家希望想再聽多啲嘅話，我哋有機會再揾多啲 topic 同大家傾偈啊。好啊，咁我哋為你送上呢一個環節最後嘅一隻歌，就係許冠傑嘅《難忘你》。哦，搞掂！好啦，完成我哋嘅錄音過程啦。